外星人綁架、海底時空裂縫、亞特蘭提斯水晶光束，甚至微型黑洞，呢啲極度腦洞大開嘅理論，當年搞到全地球人相信百慕達三角就係地球上面嘅魔鬼吞噬區。但係你知唔知道呢個嚇死全球幾億人嘅百年大都市傳說，其實係由1974年一本超級暢銷書獨力一手打造出嚟嘅咧？今日我就要同大家深度拆解呢本喺1974年爆賣2000萬冊，引爆全球神秘學狂熱嘅神作——查爾斯·貝納茲 （Charles Berlitz） 寫嘅《百慕達三角》（The Bermuda Triangle）。今日我哋唔單止要睇下呢本書入面寫咗幾多令人毛骨悚然嘅失蹤案件，仲要去剖析呢本書點樣用半真半假嘅寫作手法，將幾宗普通嘅海難包裝成20世紀最成功、最吸金嘅世紀大謊言。準備好未？拎起你哋嘅羅盤，我哋即刻駛入呢片魔鬼海域。呢本書嘅故事要由最震撼，亦係最著名嘅一宗案例講起。喺1945年12月5號嘅第19飛行隊 Flight 19失蹤事件。嗰日下午，美軍5架 TBF 復仇者式轟炸機由經驗豐富嘅泰勒隊長帶領，由佛羅里達州嘅基地起飛，執行一次例行嘅海上巡航同投彈訓練。嗰日天氣非常好，晴空萬里。按道理呢次只係一次行雲流水嘅日常任務，但起飛後大約1個鐘，基地嘅無線電接收器入面傳嚟咗泰勒隊長極度驚恐嘅聲音：我哋好似迷咗路，睇唔到陸地。我重複，睇唔到陸地。基地嘅控制員大聲問佢：你哋嘅位置喺邊？羅盤指住邊度？泰勒隊長傳嚟咗一段令所有航海家毛骨悚然嘅回答：我哋嘅羅盤全部失晒靈，2個羅盤都喺度亂喐，我哋都唔知道邊度係西邊，連海嘅顏色都變咗，呢度睇落完全唔對路。隨住夜幕低垂，5架轟炸機嘅油量慢慢耗盡，喺無線電信號徹底中斷之前，傳嚟咗最後一句斷斷續續嘅聲音：我哋依家好似要進入水入面啦，唔好跟住我哋。之後整整5架轟炸機、14名飛行員喺晴朗嘅天空下面憑空蒸發。更詭異嘅係，美軍隨後緊急派出一架載住13個人嘅 PBM 瑪麗內爾水上救難機去搜尋。結果呢架救難機飛入嗰片海域之後，連同救援人員再次喺雷達上面蒸發。1日之內，6架軍機、27個精英飛行員，連同所有殘骸喺海面上消失得無影無蹤，連一滴油污、一件救生衣都揾唔到。作者貝納茲喺書入面寫，軍方嘅調查報告最後居然俾咗一個極度荒謬嘅結論：我們完全無法解釋佢哋好似飛咗去火星一樣。呢件第19飛行隊事件，於是乎就咁成為咗百慕達三角都市傳說嘅起爆點。如果你以為淨係得飛機會失蹤，咁你就太睇小貝納茲嘅腦洞啦。喺百慕達三角呢本書入面，佢收集咗幾十段跨越100年嘅海難怪談。首先係卡羅迪林號 Carol Adeering 幽靈船事件。1921年，呢艘巨大嘅5桅帆船俾人發現漂浮喺百慕達海域附近。救援人員登船之後，發現咗一個令所有人背脊發麻嘅畫面。隻船員好無缺，船上面嘅救生艇少咗，但係廚房嘅餐台上面仲擺住啱啱煮好，甚至仲發出微溫嘅食物。船員嘅衣物、行李全部擺喺床上面，但係成艘船上嘅所有船員同貓全部不翼而飛，佢哋就好似喺1秒鐘之前集體俾某種無形嘅力量整到人間蒸發咗一樣。仲有更離奇嘅時間消失事件。貝納茲喺書入面記錄，有一架商業客機喺準備降落邁阿密機場之前，喺雷達上面消失咗整整20分鐘。20分鐘之後，客機重新出現喺雷達上面，最後安全降落。當機場工作人員跑上飛機問
發生咩事嘅時候，機長同乘客居然答：發生咗咩事呢？我哋冇延誤啊！結果大家一比較手錶同飛機上記錄儀嘅時間，發現飛機上所有手錶同鐘全部比地面慢咗整整20分鐘。貝納茲聲稱呢架飛機喺嗰20分鐘入面穿越咗時空裂縫，飛咗去另一個緯度。睇到呢度，你係咪已經開始覺得背脊涼浸浸呢？羅盤失靈、飛機蒸發、幽靈船、時間停滯，呢啲案例喺1970年代直接將全世界讀者嘅好奇心推到頂峰。如果只係講失蹤案，呢本書最盡都只係一本新聞剪報。貝納茲最厲害嘅地方係佢喺本書嘅後半段提出咗各種極度大膽、超越時代嘅科幻假說去解釋呢啲現象。佢提出咗4大狂想理論。理論一：阿特蘭提斯嘅古代水晶能量場 （Atlantis Energy Crystal）。貝納茲本身就係古文明阿特蘭提斯嘅狂熱信徒。佢認為傳說中沉沒嘅阿特蘭提斯帝國就位於百慕達海底。阿特蘭提斯人當年掌握咗一種超乎想象嘅科技——太陽水晶。呢啲巨大嘅水晶喺海底歷經幾千年依然喺度運作，不定期發射出強大嘅電磁波同重力場。當現代嘅飛機或者船隻經過上面，水晶能量一啟動，儀器就會失靈，甚至直接被強光氣化。理論二：外星人 UFO 嘅海底採樣基地。1970年代正值全球 UFO 狂熱期，貝納茲順水推舟提出，百慕達海域其實係外星人設喺地球嘅海底基地。外星人利用強大嘅科技喺呢片海域隨機採樣，將地球上嘅飛機、船隻同人類連人帶船打包捉返去佢哋嘅星球做研究。理論三：時空漩渦與微型黑洞 （Space-Time Warps）。貝納茲結合咗一啲愛因斯坦嘅相對論，佢主張百慕達三角存在一種扭曲空間嘅重力場，形成咗時空裂縫。飛機飛入去唔係跌落海，而係直接穿越到幾百年之後，或者另一個平行宇宙。理論四：磁場異常與地磁逆轉。呢個係聽落最科學嘅假說。貝納茲話，百慕達係地球上極少數真北，即係地理北極同磁北，即係磁北極重疊嘅地方，磁場波動極度劇烈，會產生巨大嘅漩渦或者電子霧，干擾人類嘅神經同機器。呢啲聽落既科幻又神秘，又好似好有道理嘅解釋，透過貝納茲生動嘅文筆寫出嚟，喺1974年震撼咗整個西方世界。呢本書出版之後，爆賣咗2000萬本，被翻譯成30幾種語言。貝納茲一夜之間賺到盆滿缽滿，仲成為咗全世界最出名嘅神秘學大師。好啦，講咗咁耐神秘現象同外星人，大家係時候醒一醒啦。因為喺百慕達三角呢本書爆紅之後冇幾耐，化學界、航海界同真相調查員終於忍唔住啦。1975年，一個叫拉里富什 （Larry Kushner） 嘅圖書館管理員兼飛行員做咗一件貝納茲最驚嘅事。佢走咗去查所有海事原始檔案、氣象局報告同埋美軍嘅官方調查筆錄。富什仲出版咗一本叫《百慕達三角謎團》，以解 The Bermuda Triangle Mystery（Solved） 嘅書，用鐵一般嘅證據將貝納茲嘅百慕達三角打到體無完膚。咁富什發現咗咩呢？真相一：貝納茲喺度隱瞞氣象真相。貝納茲喺書入面寫所有失蹤案嘅時候，永遠都係嗰句：當日晴空萬里，海面如鏡。但係富什去查當日嘅氣象記錄，發現嘅係暴風雨，全部都有超級颶風或者劇烈風暴。例如某艘據講無故消失嘅船，事發當日海面上掛住時速100公里嘅颶風，海浪高達10幾米。喺呢種極端天氣下沉船，到底有咩好奇怪呢？真相二：貝納茲喺度移花接木，甚至捏造事實。富什發現貝納茲為咗湊夠失蹤案例，
將好多完全唔喺百慕達海域發生嘅海難夾硬塞埋入本書度。有啲船隻明明係喺幾千公里外嘅太平洋沉沒，喺貝納茲筆下就變咗喺百慕達消失。更誇張嘅係，有啲喺貝納茲書入面據說憑空蒸發揾唔到殘骸嘅飛機同船隻，喺海事記錄入面明明一早已經揾翻殘骸，甚至仲有生還者嘅詳細報告，但係貝納茲為咗追求神秘效果，直接將呢啲後續新聞選擇性失明。真相三，連第19飛行隊都有極度合理嘅解釋。官方檔案顯示，泰勒隊長當日其實係新手帶隊，而且佢嘅手錶壞咗，佢誤以為自己飛到咗佛羅里達礁島群，所以一直向東飛，以為可以飛返陸地，結果反而越飛越深入大西洋。喺油量耗盡、夜間黑暗同風浪交加之下，5架轟炸機被逼喺海上迫降墜海。而嗰架派出去救援嘅 PBM 救難機本身就有空中飛行炸彈之稱，因為佢嘅燃料箱極易滲漏。而其實當日附近一艘商船親眼目睹救援機喺空中爆炸起火墜海嘅過程。真相四，保險公司嘅官方統計，全球最大嘅海洋保險公司倫敦勞合社 Lloyd's of London 以及美國海岸警衛隊曾多次發表聲明，百慕達三角區嘅船隻同飛機失事比例同世界上其他航道密集嘅海域相比係完全冇比較高，因為呢片海域係全球最繁忙嘅航道之一，加上墨西哥灣流 Gulf Stream 水流極度湍急，氣候驟變，事故總數多，只係因為經過嘅船隻基數大咁解。換句話講，根本冇咩外星人，冇咩亞特蘭提斯水晶。全部都係人為操作失誤同埋惡劣氣候，加上墨西哥灣流沖走殘骸，再加上貝納茲嘅誇大捏造。講到呢度，大家可能會問：既然百慕達三角呢本書充滿咗誇大、扭曲同捏造，咁佢仲有咩價值？我就覺得呢本書嘅價值唔係在於佢嘅科學性，而在於佢係人類流行文化史上最成功嘅都市傳說製造機。查爾斯·貝納茲捉住咗1970年代人類對冷戰嘅不安、對未知宇宙嘅好奇，以及對古代文明嘅狂熱。佢用極具渲染力嘅文筆，將原本冰冷殘酷嘅海難包裝成一個充滿浪漫、神秘同恐懼嘅現代神話。百慕達三角呢本書提醒咗我哋，人類嘅大腦天生就中意聽神秘嘅故事，多過接受冰冷嘅真相。當面對未知同災難嘅時候，我哋寧願相信係外星人或者時空裂縫喺度作怪，都唔願意承認人為嘅疏忽同大自然嘅無情。各位羊駝讀書會嘅朋友，你細個嗰時有冇俾百慕達三角嚇過？你又相唔相信呢個世界上有未解之謎呢？歡迎喺下面 comment 同我分享。記得撳 like、訂閱羊駝讀書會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當年一樣俾百慕達三角嚇大嘅朋友。我係阿奇，我哋下期繼續腦洞大開，拜拜。